display。有什麼事？歡迎嚟到鐵板燒。咁係咪除鞋噶？係咁。請問我坐喺邊噶啦？請你坐喺呢邊啦。不過我唔中意坐喺呢度喎，可唔可以坐喺呢度咧？有冇 book 咧？我有 book 俾你睇，俾我睇下，真係有喎，俾你坐呢度。不過呢度咧有啲，我不是整佢啲你喺度咁樣穿過清潔緊，幫我清潔下先。時候你可以喺度坐下，咁我喺度坐下，有呢個玩噶喎。姐，可以啦，可以咯。唔該。哇，好得意嘅吹特。問你想食啲咩咧？我想食個海鮮餐啊，有埋水果、牛肉嗰啲。好，而家鐵板燒將會喺你前面度煮。好啦，咁啊，下先。第一道菜係呢個。哇，師傅喺度準備切緊喎。好，等我切。今日就係會食呢個海鮮，然後其他嗰啲都係水果同埋甜品或者牛肉。哇，有扇貝食啊！好味，咁樣我食先。食完就掉垃圾。最後頭先真係食咗好多嘢，所以我揀咗一啲水果，即係頭先嗰個香蕉我都話唔要，佢竟然俾我食呢個牛。我就師傅而家切緊。師傅話呢度唔係刺身，師傅話呢度好好味。食先，食完真係好好味。最後我埋單嘅時候，再着鞋走路。哇！翻到諗住開門翻屋企嘅時候，開門嘅時候就想食嗰間嘢啦又。